點解佢？喂，你過嚟啊！你過嚟啊！鎖匙嘅。佢整好賺㗎啦，過嚟啊！我等我陣啊。然後有個嘢，我開一開先。你唔係想玩雙槍嗰個啊？係啊。但係咧，但我而家拍緊片啊！你可唔可以陪我玩一局先？跟住我陣間再玩，同你玩雙槍好冇？好冇？好啦，同你玩咗雙槍先啦。嗱，我哋玩完雙槍之後，你同我玩翻嗰個喎 ，OK？睇下過嚟啊！拍緊片啊！快啲啊！你陣間就整啊！我拍緊片嘅。今次到你講，今次我聽你講，今次到我。你可以揀下邊嗰啲嘅。我揀傳承嗰啲。我揀呢種啦，呢種好玩啲。金衫好嘅。因為佢呢種唔係幾大啫。嗱，第一嗱，我知。路規則。冇人唔知規則。路規則啊。OK。背高。叮動槍。嚇？飲晒啦，差唔多。我喺中間見面，喺中間見面。OK。見到你。見到你。其實我可以 camera 嘅。嚟，可以揀金毛。我而家可以 camera。我啱啱揀嘅嗰種槍可以 camera。嚟啊！係。你嘅啱啱，因為我想試。聽到未啊？中間集合啦，喺中間集合。好。係見到你，開始。我攞醫療包玩唔盡。一邊回血一邊攞住副鎖。好就好似。我無極啦，睇下。喂。係玩下啫，唔係真嘅。背高太強啦啩！算啦，我哋真係唔會用背高啦，太強啦佢，強到離譜咯，係咪啊？唔係。係，冇用背高。我就好第二度。冇用背高太離譜啦。I will see you。係喺度，大佬。Kenny。回。OK。乜嘢嚟？記得咗。喂。想背到你啦！喂，冇用背高佢秒殺嘅，背高太作弊啦！但係佢拍緊片喎。背高作弊嘅，而家唔可以用背高。喂呀！拍緊片啊！俾大佬係冇啊！都唔俾你靠近我。喂！我啱啱夠用唔見㗎。你。中間見面。見到你，開始正面交鋒。無極喎！你可以揀㗎，同我鬥咗落嚟。我冇揀背高啊！嗱，你都可以揀呢個組合㗎。見到你啦！喂，咁我嘅可唔可以揀咧？之後點解佢冇提示我賺鎖匙嘅？你可唔可以等？嗱，而家到你就我啦 ，OK？ 翻嚟。但係我真係好想玩揀鎖匙嗰種。出啦！我慳錢啊！我揀啦。錯。全世界嘅我都去晒。呢個一隻食仔，好好玩嘅。哇！我出到 pay to win 啊！冰共槍。有冇事嚟啊？
嗱，淨係可以抽2次啊，OK，淨係可以抽2次。我抽過火槍啦。我都係。嗱，開始。係咪？你可唔可以細聲啲啊？呢個音效。唔可以。開始。冇人講明，冇人可以抽2次咋，淨係 OK。全部垃圾武器，咁要換㗎？好啦，其實我拍緊片㗎，其實你唔好再為難我啦，OK。哇！我今次咁黑計㗎。嗱，俾你寬鬆啦，俾你抽4次，OK。嚇？哦。先再飲。嚇？係啊，就係好心啦。哦。你唔好抽咁多次啊！經過嚟。知識喎，唔使啦。知識武器啊！係啊。呢個嚟㗎。我紫色冇得射嗰啲。我仲小刀。你唔好細聲啲，其實好嘈。終於抽咗個槍啦！唔換啦，終於抽卡！哇！喺你面前啊，靚仔！我見唔到你嘅。喺你面前啊，靚仔啊！唔記得。換咗啦，2把槍，太垃圾啦！算啦，我強啲，偷襲先搞。偷襲。匿埋先。係啊。哇！小刀。鬆住先。喂，咩意思啊？咁多跳板嘅？鬆住個口咯。唔係我啊，我話我自己啊。你冇細聲啲啊，好嘈。魔法拳杖。我入咗你，我突破咗你個防線啊！哦。細佬唔玩我要。細聲啲呢啲。好細啲，好嘈。乜又唔嘈啊？好聲。唔嘈啊！小刀。金色武器啊！所以呢。所以我呀，傾啊！哇！仲變我師你，想死啊！我呢部電話係咪你㗎？呢部電話？係我㗎。你點樣帶2部電話？一個無限次嘅。喂。
傳送槍啊！我有腦。係啊，當佢補包。做功課啦，好啊。搬嘅啦，唔咁細，唔咁細。啊！我同學加入咗入嚟。但係 P 字頭嗰個記唔記得啊？嚇？哦。咁今次俾你玩，哇！真係好打用，好打人啊！係咪啊？我到啦嚟。走！我玩，我出嚟啊！你哋玩。乜鬼啊？我喺嗰個魚食好凍啊！睇下。我要 O 個溝，得幾盞咋？喂，大佬，我同學要同佢玩一啲 V， 快啲啊！喺完咗呢鋪我哋。哇！你做乜啊？我冇武器。喂，記唔記得我同學啊？而家可唔可以教佢種咧？等我陣啊！細佬，你過嚟，佢話一 V 啊！有。有。我哋一齊揀。有。我冇揀呢個，揀呢個。好。我揀金槍武器啊！好啊。得只有 Pay to win。可以用貨槍㗎，可以。我保護你。保護我個屁啊！你㗎。佢喺邊啊？佢喺上邊，喂！佢攞住個槍，爆咗。死咗。有死埋？冇可能。佢贏你嘅都話㗎啦。咁強嘅？用呢個槍，哦，你冇亂㗎，咁唔係啊，可以撳翻去唔用呢把槍。我決定用呢把槍，得啦，得人錯。佢啱啱竟然咁樣對我。嚇？得啦。去邊啊佢係？佢冧咗。佢瞓覺。我嚟幫你講聲佢。佢好似過咗嚟。
爭少少。唔知點解我攞火機拍佢。我學佢啊！好佢。咁樣對我企啊嘛！你細聲啲啊！我呢班車好嘈。命中要害，差啲跌落海。命中要害，爭啲跌落海。我而家係冇，你睇下我係跌條咧，救我自由。我嚟救你啦！我而家都喺無敵，應該等我一陣。你換定佢換啊？哦！喂，我幫你。冇㗎。死咗你！好咁勁㗎！係啊，佢的確好勁。我揀住槍。3把狙擊槍一齊打。哇！佢槍咬我哋。咩意思啊？我哋唔可以去高處 ，OK， 唔好俾佢射到。我去高處。我唔去。佢一定會幫你，佢一定會幫你射死。你下面守住我喺上。嗱你。我叫佢。住佢啦，係咪？跟住圈咬他。哇！喺你上面嗰邊。我瓜柴咗啦！你點射嘅你？開鏡做咩啊？唔係啊！佢攞嘢防禦啊！你條友嗰條打起佢，即刻撞我個打呢條。你傻到爆炸！喂，你搞咩啊？用咩啫？其實你咁樣攞暴亂之盾啊！好嘈！所有你把聲好嘈啊！令到呢度都好嘈啊！自己聽下。喂！你快殺咗佢啊！阿爺，佢好嘈啊！把嗰啲聲，快啲殺咗佢啦！快啲殺咗佢啊！快殺咗佢啊！阿爺，好嘈喎！佢屋企嗰啲聲，阿爺，我哋揾第二個模式啊！我教先。我搞模式，我要。你要贏鎖匙模式啊嘛！係啊。喂。知你弄嘢啦！喂。過嚟啦，走啦！等陣。要玩嗰個。要幾耐啊？夠鐘啦！最後一個。幾耐？要。幾耐？咁無限時間嘅，我 set 咗。要好似識。哦。攞翻去你老婆啦嚇！嗯。咁嗰陣。敵人火槍。敵人火槍噴佢。我唔係同你一齊。嚇？我同佢一組啊。喂啊！我阿爺。救命！陣間先玩啦，過嚟啊！
好勁㗎，好晒㗎。但問題喺你嗰邊啊嘛，你同學，我同學。我同學，你同學點解變咗我同學嘅？我而點解佢變咗你一局同你一局嘅？點解？點解佢同你一組嘅？點解無啦啦變咗？本來就係咪啊？有啊！抽閘。我要點玩啊我？你班靚仔。其實你有冇諗過佢想打你啊？而家？我想打你添啊！反格反擋。贏啦我哋！你錯。係。見到啦！擋。我要醫療啊，大佬。醫療咪醫療咯。咩態度啊？而家你？光頭，我幫你。你幫佢。我要你兩個。咦，玩啊！係啊，咁樣唔公平啊！玩。我要走啦，叫。走咯。我走啦。拜拜，我要走啦。香港。1v2啊，細佬過嚟啊！佢話1v2啊。唔好開始啊！冇。唔係話1v2咩？1v2你過嚟我嗰邊啊，靚仔。最後一次。我覺得佢可以聽秒。但係攞得未啊？差唔多。呢個同學好勁㗎，我覺得我哋好晒就玩完夠咯，3分鐘幾個。喂！佢一步兩支同樣打爆佢。你喺邊啊？你今喂 P2W 贏咗。兩個人死嘅個界。好晒㗎啦，最多3分鐘就應該。3分鐘啊！即刻過嚟。我要走啦，走咯，你咪。我要走啦。走啦！喂，咁你嗰把咩手槍嚟㗎？哦。我都走啦，我爺拜。我細佬。